知係咪真係經濟唔好呢？眾目睽睽之下，竟然有人食霸王餐。位於大埔運頭街嘅呢間著名食肆，老闆張生就同我哋投訴，前晚有人食嘢唔俾錢啊！成個過程俾閉路電視拍低晒。嗰日咧就禮拜4、24號夜晚黑嚟嘅，咁嗰幾位客人咧就大約9點鐘到啦入嚟鋪頭啦，咁啊2男1女食咗成個幾鐘啦，因為佢坐嘅位置咧就喺1號台，靠近我哋個側門嗰度嘅。咁啊側門咧，佢嗰個位咧一出咧就走到㗎啦。咁我哋同事咧就發現，點解突然之間嗰幾位客人走咗嘅？咁啊問翻收銀有冇收過錢啦？就話冇喎。咁我哋即刻同事咧就睇閉路電視啦，就發現到佢哋逐個咧咁樣走咗出去，都冇埋個單嘅。咁我哋問翻同事。佢哋最後食咗幾多錢嘢啦？就大嗌咗200幾蚊嘢啦，有煲仔飯啦，有腸粉啊等等咯，都好震驚，因為開咗2年幾以嚟咧，第一次發生啲咁嘅情況咯。我哋睇翻條片，首先其中一名着黑色衫、染金色頭髮、戴眼鏡嘅男子企咗起身，率先離場，跟住一名長髮女子尾隨離開。剩低一位同樣戴眼鏡嘅白衫男子用紙巾抹嘴，伙計就走嚟執嘢。之後白衫男子起身，一個華麗轉身，施然就離開咗鋪頭啦。都好奇怪啦！咁你正常如果你埋咗單，你會埋咗單未啊？你唔會突然之間走咗噶嘛？咁啊咁啱佢哋又坐喺1號台，好近門口嗰個位置，咁所以都唔知係咪慣犯定係點咯。咁因為我哋嗰個鋪頭嘅設計好特別嘅，我哋總共有3個門口。咁我同埋我哋收銀嘅位咧，都未必睇晒3邊個門口啦。我哋人手又唔係咁夠啦，咁好難話逐張台 mon 住，咁去捉到佢哋話突然間走數嘅。所以我哋都好擔心同類事件會有再出現咯。即係因為東張西望即係好有效果啦，所以就揾咗你哋幫手睇下追唔追得翻先。咁如果我哋最後追唔翻，我哋先會考慮報警咯。